姐你睇，姐你睇，你做咩啊？冇面見人咩而家？唔好咁啦，好小事啫嘛。唉，唔好咁啦，咁小事就冇面見人嘅咩而家？嚇？咩啫而家？大個仔啦嘛，大方啲啦，俾人哋睇下你瞓覺有咩問題啫？有咩冇面見人啫？有咩咁尷尬啊？係咪先？你不嬲行開可愛路線㗎嘛，係咪先？冇所謂啦，不嬲都豬慣㗎啦，係咪先？你睇你，你睇你，你睇你。